各位朋友，上一期咧我就講緊呢個的士司機，亦都講到話今期咧我就會將女方搭呢個網約車嗰件事件咧係用我嘅眼光咧係講一下。咁好多人咧就覺得的士司機同網約司機有好多共通喎，或者佢哋之間有好多嘅牙齒痕喎咁。嗱，我想喺度講講，其實兩者嘅生存方式咧都係唔同嘅。嗱，首先咧，的士司機咧就係政府俾牌支持納稅而成立嘅一個行業，正所謂領正牌嚟做嘅嚇。嗱，亦都佢哋係一啲職業嘅車手。嗱，如果你問我個安全度咧，我就可以話俾大家聽，的士司機佢哋對路面嘅知識或者街道嘅認識，一定係比呢個網約司機高。咁網約司機有咩好處咧？咁其實如果講到網約司機咧，我就一啲好處都揾唔到。我只不過可以講一句説話俾你聽，就係網約司機佢哋好多都係未考到呢個的士牌，冇的士牌嘅，而佢本身咧有一架私家車，或者個負擔重，覺得想揾一啲外快嚟到幫補下。嗱，呢個我嘅心態啫。嗱，我講真一句啊，喂，的士司機同網約司機唔同嘅地方，就網約司機係做緊一啲合法勾當嚟嘅噃。喂，有好多佢哋係真真正正係一個受過教育，係一個中產階級，而揸住架車即係搏呢個蠅頭之利。你唔知道派到咩單俾你㗎嘛？派張30蚊嘅單俾你，因為最低消費29啊，咁抽埋水，咁啊3、7、21，22蚊、23蚊到啦，當你所得嘅就23蚊，但要承擔一個風險，23蚊去承擔一個網約司機非法嘅風險，值唔值得呢？另外，呢個網約司機，咁佢架車係自己嘅。嗱，而家係當你自己啊，你去租車更加唔值得添。租車幾千日啊，票價網約車啊，咁啊，如果你唔係租網約車嘅，喺嗰啲租車公司租嘅，咁啊更加圍唔到皮添。咁啊，電油幾千卡咧，幾千個 litres 啊。好啦，呢啲根本就唔划算。即係我亦都見過咧，有好多揸呢個 Tesla 會飛翼嗰啲咧嚟到做網約車，我都見過。揸架 Ben 跑嚟做網約車，我又見過。揸架寶馬嚟做網約車嘅，我又見過。哇！睇落去真係〜你坐上嚟，我都嫌你污糟啊！嚇，好啦，嗰啲租車公司咪嗰啲網約車公司啊，即係嗰個台啦嚇，俾張單你，你如果撳咗你就要接，你如果話應承咧派單嗰啲咧咩單你都要㗎啦，派你去嗰啲地盤，哇成腳都係泥嘅，踩上你嘅車度。你洗車都唔止呢個錢啦。好，嗱，咁講完呢一方面，我哋又講下女方嗰件事啦。喂，我就絕對係站喺司機嗰邊嘅，因為你派咗張單，張單係幾多錢呢？同埋個單嗰個目的地呢，就係由呢個網約公司定嘅。
咁我應該訂咗啦，咁你俾嗰個錢啊去到嗰個點㗎嘛？咁如果個乘客你唔好理邊個啦，唔好理係阿呂先生好，邊個都好啦。咁你以為唔啱嘅咪早啲打個電話同呢個網約公司講咯。喂，我要到訂喎，我嗰個地點同你嗰個網約車嗰個 pinpoint 嗰個位唔同喎，你改翻佢啊！嗱，你唔好理佢50米幾多米都好啊，呢個價錢就由公司定嘅。你一坐上架網約車度，你都聽到有一句説話咧，各位司機請注意，如果你個乘客咧個要求咧個地點咧上車落車地點啊人數唔同或者地點唔同，落車地點唔同，改地點你要上報個價錢可能唔同嘅，你會聽到呢句。咁如果個司機係按點停車冇唔啱。但係咧，有陣時咧，你好多時咧就唔係有陣時好多時啊。嗰個乘客個要求咧就唔係咁低。嗱，佢捉住你一點，網約車係犯法嘅。你揸網約車而家犯法㗎。嗱，佢乘客冇話拉乘客喎，乘客就冇犯法喎。咁乘客唔犯法，佢督你背脊，喂，我而家你車我返差館，你揸網約車犯法，你咬佢啊？你唯有忍氣吞聲㗎咋。仲有一樣嘢，網約車嗰個網台咧係100%幫乘客嘅，唔會幫你司機嘅。乘客一投訴你咧，你就扣分，扣分咧又收警告，扣低1-2次咧，佢就話停你單，唔俾你揸。乘客係攞住最大嘅優勢。有啲人話：而家做網約車啊，我哋搭網約車唔搭的士，網約車幾好啊咁。而家咋？第日合法嘅時間咧，你咪投訴咯，大家都合法㗎啦。我又唔驚你唔派單俾我嘅，合法啫嘛，你咪投訴去呢個運輸處咯。好似的士咁樣，的士都有個渠道俾人投訴㗎。嗱，我聽一啲的士嘅的士商啦就同我講，佢話其實的士咧都係一樣㗎咋，係冇得駁㗎。個乘客咧就惡晒㗎，可以大晒㗎。佢要投訴你就投訴你㗎啦咁。哇！我乜咁都得㗎？咁呢個世界咪好有 discrimination 嗱？我又唔明白喎。有一樣嘢，呢樣嘢咧我就我唔係講咩政治嘅話題嘅。我哋新中國成立咧有一個口號，就係我哋好反對呢個中間剝削者。中間剝削者嗱，而家呢個網台嘅出現咧，就抽傭咧係抽27%，話呢個中間剝削者都幾狼胎喎得佢又學咗我喎，係一言堂嘅啫喎，我係一言堂㗎，我有我講冇你講㗎。但係佢哋係咪咁專業咧？專業嗰個係司機喎，唔係個網台喎。但係佢都有權咧，就碾死你嘅。咁而家暫時咧就未有呢個公佈，呢個網約司機將來會係點，同埋網約司機同個台之間嗰個關係，或者網約司機同乘客之間嘅關係。咁我奉勸大家咧，真係揸網約車嘅你要小心，有佢口大，冇你講説話嘅餘地。嗱，好簡單啦，拉網約車司機就有啦。咁始作俑者係邊個啊？個網台啊嘛，始作俑者其無後乎。嗱，我成日將孔子嘅説話嚟講嘅。咁點解要拉網約車司機，唔拉個網台啦？
嗱，你又網約司機收錢你拉佢啊？佢係咪真正收到個網嘅錢咧？嗰啲網嘅錢個網喺邊度咧？咁個差人都揾到個網出嚟噶嘛，證實到呢筆錢就俾咗佢。呢個網喺邊度啊？如果嗰個司機俾人拉咗，咁佢向邊個係索取呢個賠償啊？嗱，咁如果伙計因公受傷嘅，咁公司要負責賠償啊，嚇，咁冇理由法律咁偏幫一個㗎，嚇，喂，我哋以前有一句説話，靠妓女為生就重大罪，做雞嗰個妓女係有罪，但係依靠妓女為生嗰個咧就重大罪啊，啱唔啱啊？嗱，如果你大家聽到我講呢番説話，咁你就知道呢個網約台係犯咗幾大罪，而點解政府唔取締，唔一拉嘅時間就兩個得拉，第三個要拉嘅就係嗰個乘客。喂，嫖客都有罪嘅喎，喺大陸嫖客冇罪啊？100%有罪啦，嫖客，咁點解嫖客又冇罪啊？嗱，我親眼見到有唔少呢個政府公務員係搭網約車嘅，亦都有唔少紀律部隊嘅人員搭網約車嘅，咁佢哋又冇事，咁點解會咁㗎？我係想請問各位啦，有好多你啲警戒人員，如果你喺放蛇捉妓女嘅，你敢唔敢真正嘅付諸行動，喐咗佢先嚟拉佢咧？定係佢俾咗錢，定係你俾咗錢就已經可以拉得啦？你俾錢而冇喐過嘢喎，你俾錢個女人，你俾錢我都收㗎，你俾錢我啊嘛，我點知你咩俾錢我？你欣賞我咯，我講得好咯，係咪？打賞咯，我點知啊？OK，咁喺呢一方面咧，據我所知啊，如果差人拉妓女咧，就唔可以真做㗎，唔可以上㗎。咁但係你而家差人拉呢個網約車司機，喂，你真係坐上去喎，我點計數？咁其實有好多即係講古仔嘅嘢啦嚇。其實呢個的士網約車呢個營運咧，中間咧有好多即係問題或者或嘢喺度存在嘅，我哋慢慢再講，一日講唔晒。OK。